各位標迷，你哋好啊！又係我 No.7 Watch 豬仔咁啊！而家係下晝嘅4點鐘鬆啲啊！咁啊，豬仔有時間咧就即刻拍今日第二隻推介。咁呢隻係舊裝精工五仔盾牌啊！咁呢隻盾牌究竟有咩咁特別咧？嗱，如果舊耐啲睇我片嘅標迷咧，就會見過我手上面呢隻銀色嘅鬼標盤喎嚇。咩叫鬼標盤咧？咁神秘嘅啦嚇，就係一個鬼字面啊！咁咩叫鬼字面咧？等陣解釋俾大家睇。咁呢個銀白色嘅配搭，咁呢個鬼字面咧，仲有第二隻顏色嘅就係全金色啊金面嘅一隻鬼標盤。咁啊嗱，大家有冇細心啲睇下？我先攞起其中一隻顏色先啦嚇，金色先啦。呢個鬼字面咧就係咧一隻舊裝精工五仔啦，咁你見唔見到咧嗰個標盤咧有兩個紋路喎？嗱，咁樣睇咧就好似普通個放射性紋嘅標盤咁，但係一擰過嚟咧，見唔見到有好多個暗紋嘅五仔花紋盾牌咧喺個標底嗰度啊？咁啊好得意喎嚇，成隻標咁啊呢個就係鬼標盤啦嗱，有呢個角度睇咧就冇嗰啲暗紋嘅，一擰過嚟咧見唔見到嗰啲五仔暗紋嘅底紋喺個壓紋嘅放射性紋上面，咁啊有兩個紋路嘅標盤啊，呢個就係鬼標盤啊，咁啊老一輩嘅前輩咧就會叫佢做鬼面啦嚇，呢啲鬼字面嘅標盤。咁啊舊裝精工五仔咧有全金色嘅配搭啦，金色嘅標面配搭金色嘅標殼，咁啊做咗呢個都係做咗一個五節帶啦嚇，咁啊帶都有啲花紋嘅，一隻舊裝停產款。咁啊豬仔咧最近就揾到翻現貨喎嚇，咁啊亦都有標迷攞咗啦，因為咧有好個標迷咧就好耐之前咧已經訂購咗呢隻銀白色嘅，等咗好幾個月。最近咧，終於翻到貨。尋日佢已經嚟，今朝佢已經嚟攞咗啦，係咪？尋日今朝已經嚟攞咗呢隻鬼字面嘅鬼標盤。咁啊嗱，一隻舊裝精工五仔咧，本身已經吸引嘅啦，再加上咁有玩味嘅一個，簡直就係一個潮物啊！我覺得係。咁啊，做咗銀白色嘅放射性紋標盤啊，一擰過嚟咧就見到嗰個五仔嘅暗紋。其實 GS 咧 Grand Seiko 咧都有一隻類似咁樣嘅設計嘅標盤嘅，都係一個鬼字面嘅標盤，咁上面咧都係 GS 個 logo 嚟，咁而舊裝五仔咧就係一個成個五仔嘅盾牌啦，咁當然價錢就比較貼地一啲啦嚇，即係大家都可以負擔得到嘅。咁啊嗰個星期日曆槍啦，就擺咗喺3點位置，做咗呢個白底黑字嘅曆槍。咁啊採用咗舊裝咧 7S26 嘅機芯21石嘅。咁啊你見到舊裝咧有陣時啲細緻做工咧，真係價錢平之餘咧，佢做得更加之靚啊，更加之細緻。咁例如黑道嘅紙釘啦，做咗金屬片嘅紙釘啦，凸起嘅，做咗光身嘅。咁後面都有夜光㗎。咁啊另外咧睇到星期日曆槍咧，除咗白底黑字嘅曆槍之外咧，佢仲有條金屬邊框咧框住嗰個星期日曆槍嘅，凸顯咗個層次感。同埋咧佢亦都係做咗凹咗落去咧，有一個距離咁樣樣啦，變咗一個層次感更加豐富嘅。咁啊標腳方面咧，嗱標殼位置咧就有一個鮑魚嘅殼形啦，有個 shape 咁樣嘅嚇，有個小鮑魚殼形啦，有個 shape 咁樣糊糊地嘅。跟住咧標冠位置擺咗4點位置，藏咗半粒的落去嘅。咁呢個標咧就 shake 嘅，搖佢嘅嚇。咁 7S 嘅機芯咧就冇得手上鏈嘅，就係 shake 嘅，搖嘅。咁你見到咧搖咧就起動噶啦。咁大概咧佢嘅儲能值咧就去到40小時嘅。咁啊講緊係21石啦，21,600嘅震頻。咁標腳位置咧做咗拉絲不鏽鋼啦，延伸到側邊部分咧做咗個 curve 位，好順滑嘅，摸落去感覺好好嘅。好啦，咁啊標冠位置咧，你見到佢咧做咗一個拉推管啦，剔起咗之後咧嗱。7S 嘅機芯就冇停秒功能嘅，向上轉動，順時針方向校時間。嗱，校嗰個手感都好好啊，好緊緻嘅。校到6點零鐘附近嘅位置咧，半格我哋校嗰個星期日曆槍，半格我向下轉，校日曆槍、星期槍，嗒嗒聲嘅，一格格跳。向上轉動校日曆，都係嗒嗒聲嘅，一格格跳嘅，好好手感啊！好，校完晒之後撳翻入去一個拉推管。好，咁啊嗱，另外咧，我哋睇下條標帶位置，標帶咧由闊到窄啦，你見到佢做咗一個5節帶啦，咁啊上面咧有2行光身、3行光身嘅，中間1行粗啲嘅光身，側邊2行幼啲嘅光身嘅，條標帶都有佢花紋啦，雖然佢用咗鋼片帶啦，但係都幾靚啊條標帶花紋。好啦，另外標扣位置啦，要講一下啦，就係要讚下嘅，佢有3粒窿微調節個寬度嘅，另外咧上面都有 Seiko 五仔個盾牌 logo 啦，撳掣打開做咗一個保險掣。咁啊，後面咧就做咗薄橋啦。咁啊，睇埋個標底先。嗱，標底咧佢就做咗一個
透視嘅底蓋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個透視底蓋先。咁個底蓋上面咧就係寫住咗 water resist 啦，生活防水啦，寫住咗呢個7S26嘅機芯啦，寫住咗 Seiko 啦，寫住 stainless steel 啦，不鏽鋼啦，咁寫住咗21石，個陀嗰度咧有啲暗紋寫咗21石啦，同埋 7S26C 嘅機芯咁喺個透視嘅底蓋啦，就冇做過多嘅打磨嘅。老實講就因為始終係平價精工啦，咁上面標殼做咗拉絲花紋嘅。好啦，反翻過嚟俾大家睇下，睇多一次銀白色嘅放射性紋加呢個鬼字面嘅標盤啦，咁好有玩味啊！如果你好中意收藏舊裝精工嘅五仔咧，呢隻咧好有味道啊，好得意嘅一隻鬼字面。咁五仔盾牌咧同埋 Seiko 嘅 logo 都做咗特字嘅字釘啦，好啦，嗱成隻錶咧，因為佢係復古錶啦，始終都係舊裝嘅 NOS 啦 New Old Stock 啦，咁所以個錶徑方面咧都比較細隻一啲㗎嗱，佢嗰個spec 咧就寫佢37M 嘅錶徑，咁我等間一齊地度一下，度之前咧我磅一磅個重量俾大家睇先。嗱，重身方面咧佢就好，重量方面咧就係105個 gram 嘅，105個 gram。咁啊，另外咧直徑方面咧度一度俾大家睇先。嗱，直徑方面咧佢又講緊係37。係啦，37M 嘅錶徑，37M 嘅錶徑，厚度方面咧10.6mm 嘅厚度，甩 to 甩咧就去到講緊係42嘅。咁啊，37M 嘅錶徑咧都屬於舊錶，即係屬於舊裝嘅細錶徑啦咁啊一個 boy size 嘅錶徑啦。咁啊，如果你中意玩呢啲有味道嘅停產款咧，咁呢隻舊裝精工咧就啱晒你。咁啊，一隻好特別嘅鬼字面，仲要做咗金面添啊！呢個好靚，個配搭得。咁啊嗱，豬仔要同你講一講啦，舊裝精工五仔咧有佢嘅優點，有佢缺點。嗱，我自己覺得佢優點大於佢缺點嘅。一嚟佢性價比值好高啦，個價錢都係屬於好貼地嘅價錢啦。二嚟咧就係咧佢啲細緻做工度咧都做得好好啊。嗱，時分針加埋黑度後面點點咧都有夜光啊，個夜光都唔弱過。雖然佢係好清晰睇到個夜光，見唔見到？咁啊，另外咧，你見到個鬼錶盤啦，跟住 Seiko 嘅 logo 啦，都做咗特字釘啦星期日曆窗有個金屬邊框啦，呢啲細節做工都做得好靚，甚至乎錶腳位置咧，佢做咗層次感嘅拉絲間拋鋼都做得好靚仔啊！呢個流線感做得好好嘅。好啦，咁啊豬仔試下戴上手俾大家睇先。嗱，金色同銀色兩個配搭就唔同價錢嘅，銀色咧就838蚊我手上面呢隻銀色就838蚊嘅，而金色嘅鬼字面咧就係1288蚊1288蚊。咁啊，豬仔咧就各有一隻現貨，跟住咧下個禮拜3咧就各有多兩隻翻，各有多兩隻翻咁啊，如果中意呢隻錶嘅錶迷咧，就可以 WhatsApp 俾我得，打俾我都得，係啦，話俾我聽你中意隻鬼錶盤咩顏色啊？記得咁呢隻就838蚊銀色嘅放射性紋錶盤，全金色呢隻咧就係1288蚊1288蚊。咁啊好啦，有晒原裝盒啊、說明書、保用證，做翻1年保俾大家嘅。咁中意條片嘅錶迷咧，都係嗰句啦，心動嘅你即刻行動，因為咧手快有手慢冇啊！舊裝精工咧都係買一隻少一隻噶啦。呢句説話咧，我每一次介紹精工咧都要提醒啲錶迷啊，真係中意嘅時候唔好猶豫，因為咧好似上嗰個錶迷咁等咗幾個月，好彩嘅仲等到，有啲錶迷仲等緊藍色嘅鬼字面啊！黑色嘅鬼字面，豬仔真係揾盡辦法啦，咁啊經常叫啲同事去揾啦或甚至乎 email 俾啲供應商啦，都係冇嘅，因為啲真係停產款咁啊已經唔會再生產㗎啦，咁所以咧如果真係咧中意啲 New Old Stock 嘅NOS 嘅，你又唔中意玩二手同豬仔一樣嘅話咧，所以咧一見到嘅即刻要捉住佢手快有手慢冇啊！咁希望你中意豬仔嘅推介，咁可以喺留言區話俾豬仔聽啦，你中意金色多啲啊、浮誇啲啊，定中意踏實啲銀色嘅銀白色嘅呢個鬼字面？咁啊，希望你中意豬仔呢隻舊裝精工五仔鬼字面嘅推介鬼錶盤。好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